九廣鐵路喺收工嘅繁忙時間局部癱瘓，一列往羅湖嘅直通車發生故障，導致紅磡至羅湖嘅列車服務全面受阻，大批乘客滯留喺火車站。陳凱欣而家就喺九龍塘火車站啦。咁陳凱欣啊，火車服務咧回復正常未啊？火車服務咧，啱啱喺大半個鐘頭前咧就恢復正常噶啦。咁而家我哋望落月台度睇睇咧，仲見到咧好多乘客喺度等緊火車噶。不過咧就冇較早前咁多。咁有乘客就投訴啦，佢哋喺入閘前咧就唔知道咧火車服務咧係受阻，令到你想退翻錢又退唔翻，係有埋怨噶。咁而較早前嘅情況就交俾鄭麗京報道。放工時候，九龍塘站成個月台都企滿人，等唔到車。就算上到車都要等，有乘客唔耐煩，索性落車改搭其他交通工具。我話出翻去，佢哋話唔得，咁冇理由唔俾人出翻去噶嘛？你服務承諾有幾分鐘到呢個紅磡咪幾耐噶嘛？我等咗成9個節。鐵路公司就不停廣播向乘客解釋。列車服務受到影響，係因為一列由紅磡開出準備去廣州嘅直通車，下晝5點鐘左右喺開出之後冇幾耐就發生故障，停咗喺路軌，導致紅磡至旺角一段路軌要單線雙程行車，亦都令到全線服務受阻。其中來往紅磡至羅湖嘅列車只能夠維持10分鐘一班。鐵路公司喺大半個鐘頭之後將直通車拖走。無線電視記者鄭麗京報道。九廣鐵路就話咧，而家只係調查緊直通車故障嘅原因㗎，咁將時間先交。